Hi everyone，我係阿 Quinn，係 Eonic 嘅 founder。我哋團隊咧對上幾個月咧就好努力咁幫大家去諗咗一啲 workshop， 希望可以做到一個 weekend 啦，好輕鬆嘅下晝咧，就係可以體驗到鐘錶嘅工藝嘅。我哋第一個諗到個 workshop 咧就係火藍針嘅 workshop。而家市面上面睇到大部分嘅手錶嘅指針，如果係藍色嘅話咧，就電上去或者噴上去。但係傳統嚟講，一支針佢會藍色嘅原因係因為個鐘錶師傅想燒一層保護膜上去，而令到個錶針更加耐用。喺呢個90分鐘嘅 workshop 裏邊咧，我哋先會準備一啲試啤嘅料俾你去做 practice 啦。咁你喺燒針嘅過程裏邊，你就會睇到佢先變紫色，跟住再變藍色。一見到自己想要嗰隻色嗰陣時，就要抽起支針掉落水，跟住佢就會 keep 住嗰隻色噶啦。練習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俾啲新嘅針你，燒到你自己想要嘅色之後，就可以裝喺隻手錶度。咁喺呢個 workshop 入邊咧，我哋都會幫你做一隻 custom 嘅自動舵嘅。呢隻手錶咧就會有你自己 custom 嘅機芯零件啦，同埋你自己火藍嘅針。每一個人燒出嚟嘅針咧個藍色都係唔同，所以你呢隻手錶一定係獨一無二。如果大家對呢個 workshop 有興趣嘅話，feel free 嚟我哋呢個 workshop 同我哋一齊 enjoy 呢個鐘錶嘅工藝。